歡迎大家收睇天盛 Channel， 又係陳思正同大家分享天盛苑嘅大小事。今日同大家討論嘅問題咧，就係呢一個嘅公眾地方吸煙問題嚇。好多朋友咧就講啦，話點解天盛苑嗰個公眾地方咧就係可以吸煙㗎？成日我哋唔係私人地方嚟嘅咩？唔係應該禁煙嘅咩？咁樣咁就其實根據呢一個嘅大廈公契啦，咁樣我哋天盛苑嘅公共地方咧就唔係一個禁煙區嚟嘅，所以技術上或者係呢一個嘅法例上面咧係可以食煙嘅，呢一樣嘢係嚇。咁就我哋就唔可以係即係叫做去控告一啲公眾地方食煙嘅人士啦嚇，亦都係嗰個控煙辦啦，亦都唔可以係呢個執法嘅，因為佢亦都唔符合呢一個嘅非吸煙區嗰個定義嚇。咁所以咧就只能夠係呼籲大家即係盡量就減少喺公眾地方嗰度食煙，特別係咩地方咧？特別係一啲叫做經常會行過嘅路口啦，或者係一啲出入口啦，仲有係譬如係康體閣啊，或者係其他一啲係比較學校門口啊呢啲兒童比較兒童青少年聚集比較多嘅地方，甚至乎係我哋嗰個飄書閣啊咁樣，呢啲地方咧就盡量係減少食煙啦，係啦，勸喻一個方式咁樣去做嘅。咁至於有啲業主朋友咧就建議啦，就係話咧譬如一啲人流聚集嘅地方，我哋就唔好擺煙灰缸或者係一啲叫做垃圾桶上面嘅煙灰缸咧，我哋封咗佢，咁咧就可以減少嗰度即係叫做食煙嘅頻率咁樣。咁呢樣嘢係可以研究嘅，呢一樣嘢我自己覺得係可以研究嘅，或者係可以將嗰個叫做煙灰缸嘅地方啦，係即係可能移遠少少啦，係啦。咁等大家咧係可以行多兩步去一啲比較少人嘅地方咧，就係冇咁影響到人嘅地方咧食煙啦咁樣。嗱，講真咧，即係我自己本身都有屋企人係食煙嘅，雖然我自己本身唔食煙嚇，即係我都係屋企人本身係食煙嘅。咁煙民都有佢自己本身嗰個食煙嘅權利嘅，都係有啊。而家香港即係嗰個食煙嘅地方咧，就係即係越嚟越少啦，即係嗰個控煙嘅程度越嚟越高啦，有個煙稅又越嚟越貴啦嚇。其實而家我哋食煙嘅人數咧已經係越嚟越少噶啦，已經係嚇。咁我成日覺得係一竹篙就唔好打船人啦嚇，即係泥水佬開門就過得自己過得人啦嚇。我哋唔想係食到二手煙啫，咁但係食煙嘅朋友都有佢食煙嘅權利噶嘛，係嘛？咁所以我哋就最好就係咩咧？大家一人讓一步。咁公眾比較人流密集嘅地方咧，咁大家就讓一讓啦，係咪忍兩啖啦，係咪忍兩口啦咁樣，跟住咧我哋就透過呢一個行政上面，即係譬如轉移呢個煙灰盅嘅位置啦咁就係即係叫做係做一個疏導啦，或者一個引流嘅工作將即係譬如食煙嘅時間啦，或者食煙嘅地方咧，就係轉去一啲比較鬆動啲嘅地方，唔會咁影響人嘅地方咁樣嘅。至於劃一個吸煙區或者非吸煙區嘅話咧，呢一樣嘢喺法例上面我哋係暫時係冇呢一個權限去做嘅，呢一樣嘢係特別係非吸煙區，我哋係冇一個權限去做嘅咁至於吸煙區嘅話咧，就你可以劃，但係咧就講真咧，佢可以唔跟嘅因為全個地方都唔係非吸煙區啊嘛即係煙民可以唔跟嘅，所以其實效率咧效果就唔係好高嘅或者我哋試下先，我哋試下將嗰個煙灰盅移個位，移去一啲比較係即係叫做人流比較冇咁集中嘅地方，睇下效果點樣，我哋先至再一步檢討下一步點做，好冇？多謝各位收睇。